大家好，又係我 Big Boy 啦。今日我哋嚟煎雞胸。咁雞胸咧以前都有示範過點樣煮嘅，咁亦都係我網站咧喺 Google 上邊咧 search 得最多嘅一個食譜嚟嘅。咁當其時咧就係用慢煮呢一個方法啦。咁不過咧有好多人咧都會問咧如果屋企冇慢煮棒，又可唔可以煮到嫩滑嘅雞胸出嚟咧？咁當然係得噶啦。所以咧今日就想示範一個咧煎雞胸嘅方法。咁其實煮所有肉類都係噶啦，只要咧你煎到佢個中心溫度咧係啱啱好嘅話咧，跟住再加埋適當嘅 resting 咧，嗰個肉咧就一定係可以做到一個嫩滑嘅效果出嚟嘅。咁我自己去煮雞胸咧，通常咧就會煮到佢入邊係50零度啦，之後咧就等佢 rest，咁咧就 rest 到佢入邊咧大概係60至到65度咁上下左右。咁呢個咧就介乎係一個 medium well 嘅程度啦。咁盡量就唔好超過70度啦，因為咧如果超過呢個溫度嘅話咧，入邊嗰個肉咧就會變得比較乾同埋鞋噶啦。咁當然唔同嘅雞胸就有唔同嘅大細啦。今日我呢件咧就係大概300g 左右，咁我咧就會煎到佢兩面金黃啦，然之後咧就會送入焗爐嗰度焗佢大概8至9分鐘咁上下。咁大家咧就可以根據呢個食譜咧作為一個參考嘅指標啊。咁如果你話你嗰件雞胸咧係比較細嘅，可能係250g 左右嘅，咁你可以焗7至8分鐘啦。如果你話係比較大嘅，有300幾 g 嘅話咧，咁你可以焗9至10分鐘左右都得添。跟住咧我哋就會另外做一個類似 chicken fricassee 咁嘅奶油醬汁啊。咁 fricassee 呢個字咧喺法文嚟講就係解做一個切件同埋煎咁嘅意思，即係話咧會將嗰啲雞咧係切咗佢，然之後咧就會攞嚟煎嘅，再配搭一啲雞湯啊、奶油啊咁樣就拎去燉。咁但係咧當然我哋今次咧就淨係煮呢個雞胸啦，所以咧就唔會用到燉呢個方法嘅，但係我哋就會做類似咁嘅醬汁出嚟，咁加啲cream 啊、雞湯啊、菇啊咁樣一齊煮，就類似一個簡易嘅 fricassee 嘅醬汁。好啦，咁整之前咧，記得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 啊！如果唔想錯過任何美食嘅話咧，記得撳著埋側邊個鐘仔啦。另外，如果你想參考我更加多嘅食譜咧，歡迎瀏覽 bigboyrecipe.com， 上邊咧有超過300個食譜咧，俾你慢慢睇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立即就去開始煎雞胸啦！我哋首先預熱焗爐去到190度，跟住我哋先處理啲牛肝菌啊。呢個食譜咧，我會用5克嘅，將啲牛肝菌擺晒落碗度，然後加啲水浸佢30分鐘，跟住就處理下啲蘑菇啦，用廚房紙抹乾淨佢哋先，跟住咧將佢哋切晒片就 OK 啦。然後我呢度有啲西蘭花苗啊，將底下大約1節手指位嘅長度切走佢。上面呢啲葉咧，有啲人會食埋嘅，但係我就唔中意佢條條揈，所以咧我會搣走佢。然後你中意可以洗一洗佢，不過我哋之後咧就會擺入水度烚一烚嘅。跟住咧有一粒紅葱頭，我哋切碎晒佢。接下來有啲香草啊，啲番西咧我哋搣晒啲葉出嚟，然後就分別將細葱同埋番西切碎晒佢。跟住我哋就將頭先清理好嘅西蘭花苗烚一烚，大概烚1分半鐘左右，然後就可以夾起晒佢哋啦。之後立即擺入一啲凍水或者冰水入邊。呢個步驟我哋叫做 refresh， 主要咧係將嗰個熱力咧即時停止咗佢，同埋保持蔬菜翠綠。啲西蘭花苗咧煮到呢個程度，可以屈曲，但又唔係好腍嘅狀態就 OK 啦。然後夾翻起佢，瀝乾晒啲水，我哋一陣再用啊。件雞胸記得煮之前半個鐘拎出嚟，等佢回一回溫啊。如果唔係，你就好難準確掌握入邊嘅溫度噶啦。我哋喺雞胸嘅兩面都撒啲鹽，跟住咧，我哋中火燒熱隻鑊，加啲食油。就可以直接將件雞胸擺入去啦。咁我哋完全唔需要喐佢噶啦。有啲位如果你覺得唔係好接觸到鑊嘅表面呢，你可以撳一撳佢落去。我哋由佢喺度煎，直至到咧煎到金黃色為止。咁我就計住時嚟煎嘅。呢一面呢，我哋啱啱好煎咗2分鐘，然後反轉睇一睇，已經有好靚嘅金黃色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直接反轉佢，繼續煎埋另一面，隨即咧加埋啲牛油落去，仲有少少迷迭香添。
然後就不停將啲牛油淋上呢件雞胸嘅表面啊，直至到煎完為止。咁呢一面呢，我都係大概煎咗2分鐘左右，所以前後呢，差唔多係4分鐘嘅。煎好之後呢，就可以直接送入焗爐啦。咁呢件300克嘅雞胸呢，會用190度焗8分半鐘，真係眨下眼就已經焗好啦。我哋將件雞胸擺喺一個架上面 rest 佢，咁我哋就即刻嚟睇下佢係幾多度先啊！記住個探熱針呢，要插入雞肉最厚嘅部分。咁佢而家呢，就係55度，即係挨近 medium 左右啦。咁我哋會 rest 佢10至15分鐘。咁我預期佢會繼續升溫多5至7度咁上下嘅。咁我哋由佢喺度慢慢 rest， 我哋繼續煮埋剩低嘅部分啦。我哋沿用翻頭先煎雞胸嗰隻鑊，開個中火。如果覺得鑊入邊嘅油太多呢，倒咁啲出嚟留起佢，然後放入頭先烚好咗嘅西蘭花苗，落少少鹽。煎到表面有啲啲微微焦香，咁就可以夾起晒佢哋啦。我哋落返頭先留起咗嘅油，擺入一啲紅蔥頭碎，慢慢炒到佢哋稍為變軟。跟住我哋將啲蘑菇倒晒入去。再加埋個牛肝菌，啲牛肝菌水咧記得留起一部分啊。跟住繼續炒，炒到啲蘑菇變軟為止。啲蘑菇變軟晒之後咧，就可以加1茶匙麵粉落去啦。我哋要將呢個麵粉徹底炒勻佢。當嗰啲白色火粒都消失晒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加入白酒啦，跟住咧就將個底同埋個鑊邊嗰啲精華咧都刮起晒佢。我哋煮到嗰個白酒幾乎蒸發晒為止，然後加入牛肝菌水，仲有就係一啲雞高湯。咁雞高湯嘅做法，大家可以參考翻之前嘅影片。然後我哋煮滾佢。滾起咗之後呢，我就可以加入1茶匙嘅 Dijon mustard 啦，然後再加啲 cream。咁加咗 cream 之後呢，記得轉做細火，唔好大滾佢。我哋撈勻晒佢，然後就慢慢將呢個醬汁煮到濃稠為止。咁啊，醬汁煮濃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加少少鹽調味啦。仲有就係我哋之前切好晒嘅番西碎同埋細葱，落完呢啲香草，我哋就可以熄火噶啦。最後再撈一撈勻佢，咁樣我哋嘅醬汁就完成噶啦。好啦，翻嚟我哋嗰件雞胸啊，想同大家講，頭先嘅最高咧係上到62度嘅。咁但係由於要拍攝嘅關係咧，有啲器材要 set 嚟 set 去啊，所以當我俾大家睇到呢個雞胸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已經 rest 咗超過15分鐘噶啦。咁入邊嘅溫度咧亦都開始跌緊落嚟。咁我想帶出個重點就係咧，呢件雞胸咧已經進入咗一個 medium well 嘅範圍噶啦。咁我哋趁而家立即切開佢，一齊嚟睇下佢入邊係點嘅先。咁我都係由最厚嗰個位切開嚟嘅。雞胸入邊帶有少少粉嫩。而且你見到中間個部分咧係比較平滑嘅，代表個雞胸入邊咧仍然帶有豐富嘅水分，亦即係非常嫩滑啦。再撳一撳佢，啲雞汁叭叭聲咁流，我自己就非常滿意呢個效果啦。最後我哋將餘下雞胸嘅部分都切片，再睇一次，就算擺咗咁耐，件雞胸咧依然係咁水潤噶。跟住我哋就喺碟上面先放啲西蘭花苗，然後擺上雞胸片，再淋上我哋嘅奶油醬汁，最後灑多少少細葱喺表面，咁樣就完成噶啦。哎呀，係啊，呢個係你噶煎雞胸完成，有陣微微嘅白酒味啊！試下我哋個雞胸先，
嫩滑雞胸係有少少粉嫩嘅，個醬好好味，我覺得有啲牛肝菌喺度，令到佢嗰個味咧更加濃郁個菇味。咁啊，當然你話如果比起慢煮嘅話咧，就咁煎嗰個雞胸，唯一嘅唔好處就係咧，你要去睇火睇得佢比較準確啲啦。第二就係咧，佢嗰個末端嗰度咧，因為比較薄啊，所以咧點都係會 overcook 少少嘅。咁但係嗰個部分咧係比較細小嘅啫，所以咧我自己就覺得唔介意嘅。咁啊，最主要咧就係後邊厚嘅嗰個部分可以維持到佢係一個60零度咁上下嘅溫度咧，咁咧就已經係非常之 OK 啊！西蘭花苗係我非常之喜愛嘅一種菜嚟，喺澳洲呢度周圍都買到。好啦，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，等多啲人可以一齊煮好西。同埋留言話俾我知啊，你最中意嘅雞胸煮法又係咩呢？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我繼續享受我嘅雞胸啦，拜拜。